第13題啦，咁我哋會咁樣理解嘅。咁呢個 X 麵粉呢，就每1公斤就42蚊。OK， 咁而家呢，佢就話有3公斤喎。咁3公斤你就知道呢，即係乘翻3咯，就應該係126蚊嘅，即係2乘3。OK， 然之後去到 Y 啦。Y 呢，佢就攞咗2公斤嘅喎。咁佢冇講明每1公斤幾多錢嘅。咁我哋當每1公斤就係 Y 啦。咁所以2公斤呢，就係2Y 咁多錢嘅。OK。佢將呢兩堆嘢 mix 埋一齊，咁所以呢，你就會計126加翻2Y 呢，就會係佢總共嘅價錢啦。咁佢總共 turn out 呢，就係平均每1公斤係36蚊嘅。OK， 咁而家佢總共其實有幾多公斤㗎？其實佢總共呢係有3乘2，即係5公斤嘅。咁所以5乘36就會係180。咁所以你就會知道126加2Y 呢就會等於180啦。OK， 咁然之後呢，再解埋方程佢180減翻126除翻2，就會計到每1公斤27蚊。咁啊，呢個就係 Y 麵粉嘅價錢啦。A